Hello，姐姐你好啊。Hello，太太。你叫咩？好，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 Lestari，叫我露露。叫你 Lulu，Lulu 你幾多歲啊？而家？我今年21歲。哦，咁但係你結咗婚未啊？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我結咗婚，我有一個女3歲。3歲，哦，好細個啫喎。咁你嚟香港邊個照顧佢啊？照顧女女啊？我媽媽湊。你媽媽湊，OK。咁你想嚟香港工作？你想嚟香港做嘢，做幾多年啊？4年或者6年合約。哦，OK。咁你如果咧嚟香港做嘢，僱主咧冇own room 冇自己房俾你喎，你要同小朋友或者 BB share room，咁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可以，OK。咁你識唔識照顧 BB 啊？我識照顧 BB。你喺邊度照顧個 BB 啊喺馬來西亞。Malaysia。咁你 Malaysia 照顧 BB，你同佢做啲乜嘢啊？你點照顧佢啊？係。幫佢尿、換衫、係。幫 BB，俾 BB 飲奶。如果我睇尿片，係。如果你呢個有事，我換尿片。換尿片，好。咁你識同 BB 沖涼啊嘛？係咪啊？識唔識同 BB 沖涼啊？我識。OK，好啊。如果咧同小朋友，如果照顧小朋友嘅話咧，出街要點啊？如果出街帶小朋友出街，你要點啊？手實手。哦，拖實小朋友隻手。OK，係啦。咁可唔可以用電話啊？工作嘅時候用睇唔睇電話啊？可唔可以睇電話啊？唔可以，冇，係咪啊？OK。咁你而家咧嚟香港工作做嘢咧，如果僱主佢星期日冇得放假喎，你要放平日啊，可唔可以啊？放1、2、3或者星期4、星期5可以係咪啊？冇問題。好。咁你仲驚唔驚狗啊？驚唔驚貓㗎？驚唔驚狗？驚唔驚貓？我驚狗同貓。哦，唔驚狗同貓，好啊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餸啊？我識煮中國餸。識煮啲乜嘢餸啊？湯、關湯、煎魚、煎雞、番茄炒蛋、火粥同其他嘢。好啊，好。咁如果咧你唔識煮有啲餸嘅話，你可以點做啊？你唔識煮嘅話，你係咪可以學啊？係咪啊？你點樣學啊？可以會唔會 YouTube？ YouTube 嗰度學，係睇 YouTube 係咪啊？OK，好啊。咁好啊。你如果要照顧老人家都得啊？係咪啊？小朋友照咁但係你仲係咪中意照顧小朋友多啲啊？係咪啊？係你中唔中意照顧小朋友？中意照顧小朋友定中意照顧老人家？我中意小朋友仔仔。你中意小朋友，照顧小朋友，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幫你揾僱主啊，好冇？係啦，OK，好啦，再見喺香港，唔該晒。OK，拜拜。